個草叢度㗎。阿 Steve 做乜咁急啊？咪你嘅車咯，我以為你唔要我先擺度咋。啊，好慘啊！點解會喺呢度㗎？好偏曬。嗱，我應承你咧，架車唔會食草，唔會餵佢食草嘅，真係冇擺草嗰度嘅。雖然係啫。嗱，我有抹車喎，不過啊，嗱，而家落雨咧，抹一抹乾淨晒。嗱，鎖匙我都24小時袋住，就係等你嚟試翻你嘅車嚇，等你嚟用。你好慘啊！中出口咧就好高調，太 racing 啦，我已經解決咗啦。解決咗。係啦，叫師傅解決我仲咗啦。諗住去旺角響下。太高調，太高調啦。太高調係啦。但係我發現咗點解同拎唔同咗嘅？係換翻啲 Suzuki 原裝嘢啦，上次俾人笑。齊沙板嘅喎而家。撈低咗，換咗即係換咗強化嘅避震彈弓啊！唔好講笑，呢部車個兼容性好高嘅，話晒 Suzuki 咧好好改嘅。入喺呢個行，係冇錯。咁啊，而家就型仔咗嘅。係咁我哋再試下啦，大家想再試嘅時候，我哋再試下啦。好。嗱，抹乾淨晒架車㗎啦，係乾淨嘅，入咗波啊！入咗波，入咗波，入咗波，拍翻，拍翻。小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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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兜兜，哎呦！小心扭翻出去。好。唔慣咯，冇咗個好勁嘅喉聲，唔係好慣。諗住上大山添。係啊，諗住斬開，我而家即刻斬爛佢，再走咗段大山。呢個車個樣係樣好傻，即係個駕駛感覺用好傻。我自己會咁樣覺得，因為太短，啲入彎嗰啲好 sharp 嘅，係好 sharp 㗎，快，係可以好快㗎。好似唔係一部車。好啦，你留意下今次發生緊咩事？哦，戒到個陣。哇！呢個勁啊！我知你中意呢啲聲效 ，OK，好正。咁啊冇咗中出尾後咧，就同你撈低咗少少，我撈低咗少少咧，就同你換咗啲舊車胎 ，OK。咁最主要咧，我冇諗過你咁快嚟探你部車嘅，你成日好忙，咁所以咧我就仲叫師傅 set 緊個高度，咁之後就走過嚟啦。嘈到講唔到喎，大佬。咁嘅車咧就 set 咗避震㗎啦，係咪 ？Sporty 係啊，好 sporty，好硬。喺 Sporty 之外，嗰個聲效咧就蓋過咗一齊啦啊！咁啊，頭先着車咧解決咗問題啦，我叫我哋嘅團隊咧立即幫你咧燒翻好條喉。好啦，冇晒喉聲啦 ，OK， 你想高調都唔得啦 ，OK。太壞啦個 racing 嘅感覺 ，OK。哇！呢個太正啦，呢個仲正過喉聲。我擔心你唔夠聲效嘛，因為哇！佢個回旋盤嘅真係好短，好爽，好快可以轉到。哇！呢個 sporty 嘅避震好 sporty，同埋佢落咗71R 啊，咁啊態度好直好直，咁就算咧望落去咧唔係咁進取嗰個叫做飛文啦，我哋叫做都嗨到飛起。係真係喺度飛起。OK， 我建議你試下車，唔好去咁遠。好，雖然條胎好靚。OK，咁樣磨快佢個剎車應該爛啦，片落我哋塊面嗰度。呢架車之前就上一次試過啦，咁好得意嘅呢架車，我覺得係好好揸嘅，即係好有咁細架車有咁好嘅，即係有個操控喺度，你估佢唔到嘅。咁啊，真係車短啦，咁啊，所以啲彎位好靈活啦，回旋半邊又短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唔係輕飄飄嘅，即係佢個軚感唔係輕飄飄，我意思係，咁佢個軚感係有喺度嘅。咁啊，加上佢真係轉向，即係過彎好鬼靈活啦，咁所以咧，
就幾好片嘅，所以點解我覺得係，就算我而家唔需要改 turbo 咧，即係我覺得喺我哋可以玩一轉大山咧，可以試下佢，即係佢幾好片嘅感覺咯。係啦，如果玩一轉大山咁樣嘅 setting 應該係啦，咁啊爛晒啦，車殼應該都行到冇晒㗎啦。咁我想知道其實而家譬如話得咁少啦，即係其實喺日本得翻個萬幾唔係，咁喺日本得翻個萬幾部啦，咁。即係咪好罕厚咯啲盤？都少嘅，都少盤嘅。特別係咧，佢嗰陣時嗰個 叫做 hybrid 即係特製嘅，叫第一部量產有一個電去做一個 idling stock 嗰個版本，係啊，嗰個仲罕有。咁但係市場都有嘅，仲要好貴添，嗰隻唔得嚇。嗰隻都要賣港幣都幾萬蚊嘅，即係整車5-6萬蚊。OK， 爭好少少好嘛，爛啦個沙板。唔關我事啊！你下次你嚟可唔可以早啲通知我？好啊，我哋每一日都幫你 set 車。咁啱今日 set 得比較低，你就嚟啦。OK， 仲要出埋街。我本來諗住我哋 set 車係咁嘅。我本來諗住就俾你多啲時間嘅，點知大家都成日問咧部車去咗邊度？咁為咗要滿足大家嘅好奇心咧，咁所以我就嚟探親咯。係做個探親。全部嘢我哋都 ready 晒啦，頭又解決咗啦，係咪啊？又落埋即係運動性好強嘅胎，係咪啊？同埋避震，係啦，點知避震我哋未使幫你嚟，仲要出埋街添。即係如果咁樣揀，我寧願要翻中出行。係喎，防滾啫係嘛？佢應該個沙板裏邊個內檔就嚟呢個玩得開啦。OK， 唔係條胎爆，就係個沙板裂。但係不過講即係呢啲波棍，唔係呢個波箱，其實係幾 sharp 嘅喎，即係好好轉嘅，好好轉嘅。除咗呢碌白棍咧，比較長咗少少，好似個小巴咁樣咧，但係嗰個檔位咧，一貫 Suzuki 嘅精準嘅。OK， 哇正！哇！除咗磨砂板嘅聲之外，你聽下，好靜嘅。係好靜㗎，即係所以如果磨砂板件事冇咗嘅話咧，咁就好靜嘅。假如同埋如果磨砂板嗰個摩擦嘅聲音，同埋我覺得呢部車係好涼，即係咪好涼？好冷氣好足。冇錯，我估唔到咁講緊咁平，同埋佢直情係唔要嘅車，係喎，都有咁嘅質素。除咗咧，係的確有少少生鏽嘅情況。咁呢個係我哋要解決嘅。但係喺嗰個機件上嚟講咧，我覺得都驚喜。同埋你咁耐冇嚟探嗰架車喎，係喎，一探即着，係啊，冇錯，都算係咁。如果你繼續唔撥經費落嚟咧，咁我哋就繼續改噶啦。知唔知啦？我哋繼續改turbo啦。如果你繼續供養架車咧，好啊，我哋就唔搞咁多。係咩 ？OK， 如果你繼續唔理架車咧，我哋繼續改。咁我唔供養架車啊，咁你哋繼續改啊？係啊，OK，咁到時候再通知你。你再發現喺草地嗰度會見到架車有改，或者個石地度喺度爛地啦。部村咁過癮，但係點解當年賣得咁差，甚至被評為失敗之作呢？嗱，我就捉住 Elton 叫佢解釋一次嚟聽下。99年本嘅車展咧，咁啊發表個概念啦。咁之後就去到03至到05呢2-3年咧，就真正量產出嚟啦。個目標啦，其實都好簡單啦，就係一部城市嘅代步小車啦，2個人嘅，咁啊輕量、價錢平，做一個嘅主題。但係好可惜啦，咁啊千禧年嘅年代咧，雖然話經濟麻麻地啊，但係又未至於窮到啲市場需要啲咁平嘅車、咁廉價嘅車，加上佢唔實用啦，得2個位。咁2個位嘅車可能喺歐洲市場，即係大家熟悉嘅 Smart Fortwo 嗰啲咧，咁可能係有一定嘅吸引力。但係去到日本嘅市場咧，就算佢哋細型嘅車，因為已經有本身嘅 K 卡咧，咁好多譬如大家熟悉嘅 Move 仔啊、嗰啲 Gino 嗰啲，咁佢哋都係高身或者以空間為主嘅，可以坐到4個人嘅。或者要有4道門加埋個尾門有5道門嗰種，咁你都知道佢根本日本市場都係傾向可以容納到更加多乘客為主嘅車，咁所以導致到呢部車喺2-3年嘅生產時間咧，得1萬多啲部生產咗出嚟，即係購買嘅，咁變咗其實對於一部平車又唔係啲咩特別版嘅車嚟，嗰個數字都幾差下㗎。我自己覺得咧，佢失敗嘅地方咧，首先我講過啦，佢真係唔實用㗎。一唔實用嘅車咧，我睇過好多日本嗰啲叫做叫回顧啊，佢可能叫50部日本最差嘅車，咁好多咧，即係其中20-30部都係一啲實用度好差嘅車嘅。就算可能思域嗰陣時有啲 CRX 嗰隻掉鬚電頂嗰啲咧。
就算架車係有 VTEC 機器，但係因為佢實用度差咧，都會被評為唔好嘅車。咁呢部當然都唔例外啦。咁另外啦，佢設備又唔算話太差，有 airbag 啊，有電窗啊，咁變咗咧個成本都相對高，都貴嘅。咁變咗咧，俾多少少咧，其實已經有更加好嘅 K 卡選擇。就算呢部車係個樣子好得意咧，咁但係個市場嘅選擇都唔會揀到佢咯。佢強調咧係代步車啦，咁應該係女士啊或者啲 auntie 去買餸嘅腳車啦，可能喺就近屋企咁樣買餸嘅車。但係呢部車咧，我哋揸落去咧，其實佢出奇地好操控，佢軚盤亦都非常之重，唔係好適合女士駕駛咯。反而係操控為主嘅一部小車咧，可能都導致到佢唔係好適合細車做腳車嘅一啲嘅家庭客咯。咁所以變咗個客路咧非常之窄。其實佢比較接近你可以話 IQ 嘅。都係差唔多嘅 size， 但係後面再多2個位。但係我哋又再睇翻啦 ，IQ 其實都係一部失敗作嚟嘅。咁其實呢部就冇 turbo 嘅，咁得40幾匹嘅啫。但係其他師兄，譬如Alto 啊或者 K-Works 啊嗰啲，全部都係用呢副機器。咁其實就換電腦，加翻隻 turbo 或者成副機器移植落嚟呢部車咧，佢個兼容性係非常之高嘅。同埋 Suzuki 嘅車咧，好多嘢都可以自由配搭嘅，咁亦都喺個技術上亦都唔係複雜嘅。呢部車好多日本嘅朋友咧，你會見到咧，佢哋喺個頭冚嗰度加咗啲入風口㗎、大 turbo 啊啲咁樣。咁喺性能上呢部車係非常之好玩，同埋架車咧輕，軸距短，咁變咗成個操控咧係有別於一般嘅 K 卡仔，咁所以咧係好好玩。咁另外亦都可以喺外觀上面玩得好癲啦，因為實在本身個樣太搞笑啦，咁可以玩啲爬山樣啊，或者整個反斗車王樣啊啲咁樣啦。因為日本都有啲workshop 咧都出咗一啲嘴型咁樣嘅笑臉嘅賓把嘅，都幾邪惡，都幾恐怖嘅。咁如果咧阿 Steve 咧肯喺呢方面投資下咧，咁希望咧讀者可以見到下一個試樣咧就係嘴臉嘅試樣啦。對上一部 Suzuki 出名差嘅作品咧，就係好出名嗰部 X90， 係啦，嗰部 SUV crossover 嗰部，係啦，咁呢部都可以話係 X90 之後其中一部失敗作。